近排幾乎每日都有亞洲小姐嘅宣傳活動。呢日呢12位嘅候選佳麗就着住背心熱褲去到銅鑼灣嘅鬧市表演即場跳舞。呢個表演項目嘅性質都幾自由嘅，就咁開着嘅音樂就由佢哋自由發揮，質素其實都幾參差不齊噶。當中1號嘅趙海欣同2號嘅黃碧安一聽到音樂呢就即刻嗨爆喪樓，不過反而身材逼爆嘅12號黃一晴呢就比較含蓄，淨係咁輕輕喐下就當自己跳緊舞，真係令人好失望啊！其實要喺條街度當住咁多人面前跳舞係咪好尷尬呢？尷尬就唔會尷尬，有啲緊張咯，係啊，因為畢竟係我哋12位佳麗咁樣第一次。9號咧，9號怕唔怕？我唔怕。跳舞 OK 嘅，跳舞其實就冇咩經驗咯，但係就都有上網睇個人嚟跳，有時都會仿效下咯。譬如之前咧好 hit 嘅江南 style 啦，係會同啲姊妹一齊玩啊，都會係咯一齊練過咁樣咯。呢個競選活動呢，暫時網上投票就由2號嘅黃碧安、9號嘅謝家慧同埋11號嘅陳盈盈領先。聽到呢一個消息，我諗佢哋一定好開心啦。其實我哋都好開心嘅，咁我哋都希望我哋可以繼續努力咁樣，希望大家都可以投我哋一票咯，咁樣。有冇叫啲親戚朋友投票啊？自己親戚朋友其實我好多朋友都知道我依家係選緊呢個亞洲小姐啦，咁佢哋都好支持我咁。好開心啊！好開心好 surprise。覺得自己有啲咩吸引到人投票啊？可能 I seem nice， 可能好似一個好人啦。我諗係。邊個似壞人？冇人似壞人，其實我哋全部都好朋友㗎。